俾錢問我寫歌詞，我寫自己賣詞。俾錢問我 rap， 我好寫意，我叫做 SIXWING。SIXWING。Sing 1 2 3齊話聲，4 5 6嗌落 way。今次唔明唔緊要，至緊要下次我聽得清。1 2 3齊話聲，4 5 6嗌落 way。今次唔齊唔緊要，得你一個嗌歌動聽歌。佢哋話冇咁中意我，如果我太過黑 sell 自己，我就想多啲人嚟講我是非。好似話要贏人先要贏自己，我話要 rap 你先要 rap 我自己。我拍過電視，拍數學博士，有細路認字嗰啲教育電視。我拍過電影，我覺得我可以提名。如果金像獎有最佳路人，我拍過廣告，啲觀眾睇到好污糟，收到好多投訴嘅廣告。但係講到我最叻就係 rap。